Hello，大家好啊！將呢邊翻咗最新26年春夏新款，咁有5個色，其中呢個有布質，其實有黑白啦、蝴蝶仔，3cm 高嘅，好靚，同埋呢個純黑。咁佢有個淺灰色嘅，不過未翻現貨，大家都可以訂嘅。咁呢啲全部現貨嚟嘅。另外有個漆皮，漆皮有個粉色嘅 ，size 係22.5至24.5，日本製。呢個銀色，咁呢個黑色，我着咗黑色示範俾大家大家睇下。超靚嘅呢個款，又唔高，好似平底鞋咁，超好襯。咁大家如果有需要可以 WhatsApp 落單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